Hello，大家好啊！咁咧就好耐冇 upload 片啦。咁其實我有拍到嘅，不過咧係忙到冇時間去upload 上去。咁啊跟住覺得都已經過咗氣啦，咁啊所以就冇 upload 到嗰啲拍咗嘅舊片啦。咁就呢兩個禮拜點解突然間咁忙咧？咁因為突然間有兩個工作上面嘅 interview，即係通知我要 interview，咁我就即係今日通知，跟住過兩日就 in 嗰啲啦。咁所以有少少即係突然間要做要預備嘅嘢，咁所以就搞到自己都啲時間都係有啲忙咗同亂咗。咁啊，anyway，我其實咧今次反而係想分享咧，我而家又喺度等緊 Sophie 放學啦。咁其實我呢兩個禮拜都唔係好使去代課，因為high school 開始考試，咁所以都唔係好使代。咁但係呢兩個禮拜咧，就其實應該係呢個禮拜開始啦。多倫多係好熱好熱嘅，咁有熱浪啦，咁所以咧就學校咧係冇冷氣嘅。Sophie 間學校係冇冷氣，其實好多我呢頭嘅學校都冇冷氣。咁好在佢唔係喺嗰啲 portable 嘅課室啦，就喺即係喺翻 main building 入邊嘅，咁都叫做冇咁熱嘅啦。咁但係其實學校啦或者老師都其實多次我自己覺得係暗示咧，可以嘅話就唔好俾佢翻學啦咁。咁但係我女咧就話我頂到㗎咁樣，咁啊提我哋要帶風扇啊，帶冰水啊，咁我咩都做齊㗎啦已經。咁有一日咧就應該係第一日啊，就係好熱啊嗰日。咁跟住咁佢話佢頂到，咁我都已經同佢講咗，你頂唔順你打俾媽咪，我嚟接佢。咁跟住去到中午嗰個時間，其實我朝頭早已經同佢講，一係你翻半日啦，晏晝最熱我先接你走啦。咁佢又話唔使，佢話佢 survive 到，咁我 OK 啦。咁點知去到11點零我中午時間，跟住老師就喺個 Google Classroom 度話。好熱啊！我哋晏晝會更加熱嘅，我哋個課室咁樣。咁佢話我 send 呢個 message 係想俾所有 families 都知道。咁我作為家長，我 get 到嘅就係、你哋都係快啲落嚟接走啲細路啦，咁樣。咁所以咧，我就即刻 send 咗 message 俾老師，我就話不如你可唔可以幫我問下佢？佢想唔想走？如果係我而家嚟接佢，咁但係因為我 email 老師嘛，咁我又唔 sure 話老師係咪即刻睇到，我又唔想特登打電話去校務處咁樣，好似好麻煩。咁所以我就自己，算啦，照去啦，去接佢啦。咁我去到簽咗佢走，咁佢即係校務處幫我打電話喺個課室，咁啊叫佢走啦。咁佢出到嚟，我都估到有呢個可能性噶啦。但係真係發生咗咧，就係佢問我做咩嚟接佢，佢唔想走，佢好唔開心。咁個結果就係我放翻佢入去，咁佢就繼續翻課室上堂。咁所以跟住嗰兩日都係好熱咧，我都算數啦，我已經放棄啦。咁我想講嘅就係我諗開心個位就係估唔到即係翻學對佢嚟講咁緊要啦，佢真係咁中意翻學啦。咁但係都我已經要預備定，因為今朝佢已經流咗第一次嘅眼淚，就係因為仲有兩日，今日星期三，仲有兩日咧就放暑假啦，即係翻埋呢兩日咧，佢就唔會再見到佢，即係唔會再係呢個老師做佢班主任啦。咁同學就未知嘅，可能會有啲同學會同佢同一班都唔定，但係佢只要一諗到唔係呢個老師做佢嘅班主任咧，佢已經好傷心啦。但係佢亦都知道咧，過幾日佢會冇事嘅。但係佢話佢依然會好唔開心咯。咁今朝早早餐嘅時候，佢諗起提起，咁已經係兩行眼淚就出晒嚟啦。咁我都預咗佢會咁樣嘅。咁佢係一個好好即係呢啲情咧，對佢嚟講係好緊要嘅。雖然佢真係可能過一兩日都冇嘢嘅，但係佢而家就會開始預備定，即係諗定過兩日就拜拜啦，老師咁樣。Anyway，我哋睇下點樣啦，係啦，咁佢應該架校車就嚟到啦，咁我就講到嚟呢度先。好，我今晚一定會 upload 嘅呢條片。好，拜拜。